東九龍文化中心真係個好地方嚟㗎，即係我呢啲作為港島區嘅人士呢，即係都搞過九龍嘅，但係就唔會即係無啦啦去九龍灣啦，有時啊咁我都唔係好為意，原來即係而家係咁大嘅改變一出地鐵站呢，穿過條天橋直達東九龍文化中心咁啊懷住興奮嘅心情啦，同邊個一齊啊？望下隔離。梗係呢位俊男啦，鐘叔一齊呢就係睇 show 啦，咁係啊冇錯啦，終於一束光，高坤的記憶觀後感嚟啦，嗱終於到嗱，不過先至聲明啊，我今次個觀後感呢係當然啦，我梗係個鐵粉一般存在嘅 G5 粉啦，但我唔係想淨係集中講 Gigi 㗎，你可以當一個睇完舞台劇嘅整體 overall 觀後感，因為我覺得一個成功嘅 musical 咧係要台前幕後好多配合好多人嘅努力嘅，咁我唔想將佢集中放喺 Gigi 身上啊，呢個亦都係對成個musical 嘅團隊嘅一個嘅尊重咯，好唔好啊？希望大家會諒解。反而即係調翻轉，好似變翻細路仔畫嗰陣時。係啊。嗱就好似鐘叔現場收音嘅時候所講好似翻細路仔畫咁即係高坤教授喺腦退化症嘅時候畫嘅畫，好直率好似真係一個細路仔咁去表達自己嘅心境。亦都有佢攞諾貝爾獎嘅 cert medal 啦。咁嗱，其實開場之前呢，我哋睇都覺得好有心機即係有呢啲俾我哋去即係市民去睇咁。但係呢。而家我翻嚟剪翻呢條片呢，我發覺睇完成個 musical， 再睇翻呢啲嘅畫面呢，真係別有一番嘅感受啊！對呢位嘅即係改變我哋生命生活嘅偉人呢，係多咗一份好大好大嘅尊敬咁呢個亦都係某程度呢個 musical 嗰個成功之處係咪啊？呢個就係藝術對人類嘅重要性藝術係可以打進人嘅心嘅深處，引起共情，引起共鳴。所以從來藝術項目好多時都唔係考慮嗰個收益賺幾多錢咁如果個個睇錢看呢，冇人搞藝術噶啦。咁我另外去睇嘅其中一場呢，就有另外2個 friend 都一齊去睇咁佢打俾我，喂，你咪買飛睇噶？你睇邊場咁大家夾到其中一場原來大家都不約而同地買咗飛咁呢兩位呢，咁其中一個係鐘叔嚟噶，另外嗰2位呢，就係記唔記得我有一條片係講西九龍嗰個提子嘉年華，我就同啲 friend 食晒一飯，跟住我就咁上時間話我要走先咁。跟住問我喂去邊跟住我話哇，我就即係一年麵點咁，最尾都係即係和盤托出啦，就話好想睇有個 event 有 Gigi 咁樣，唔講又自可，一講呢，原來佢都 like 噶喎，咁樣仲慫恿我喂一齊去啊，咁跟住就成班就飛車去西九龍，然之後呢就跑去睇咁樣咁就係其中呢2位啦，咁一齊呢，就開開心心咁睇 show 去啦。嗱好啦，講開 musical 呢。我都話係半個專家嚟嘅，點解咁講呢？我係睇啲青少年兒童 musical 睇到變咗半個專家。咁點解我會經常去睇呢啲青少年兒童 musical 呢？好明顯就係仲記得雙傻嘛，我2個兒生女咁佢哋就好細個已經去參加咗好多年噶啦，咁從啲即係前後嗰啲做下樹做下花嗰啲咧，慢慢就叫做下都做到有啲謝幕嘅時候都叫最尾嗰幾個出嚟咁樣噶。咁就嗱，我體會到咩咧？就當然即我知咁專業嘅 musical 同啲細蚊仔嘅 musical 就梗係兩件事啦。咁但係咧，其實嗰個 production 嘅背後咧，一樣係好多心力時間噶。你諗下，其實你叫啲細蚊仔去記呢啲舞走位歌詞某程度仲難所以呢，我知道佢哋背後嘅付出一樣係咁多。咁我從背後睇，你知道一個 musical 呢係好多好多心血而累積而成嘅。新大哥，我會繼續努力保護森林，就好似你咁樣，為我哋嘅未來同埋下一代努力㗎。咁我買飛嘅時候呢，就專登上下層都會坐下咁樣即係睇下唔同嘅感覺、唔同位置嘅角度嘅 feel 有乜唔同嘛咁。咁開場啦第一場一束光先聲奪人
用 laser 咧喺度射出嚟咧，勾勒出咧嗰個主題嗰個 logo 嘅輪廓。咁一路出啲演員名單都一路有咁啊，完咗 contour 咁啊掃一次咁樣啊，好特別啊嚇！就係啲 laser 又射落個台啊，不斷遊走啊咁。呢啲平時都係比較少見一啲呢啲 visual 咯，我就咁最特別咧係佢有前面有個幕啦，咁後面有個幕去投射啦，咁所以出到嚟咧係有一個前後嗰個景深個重心嘅效果啊，咁好立體啊咁啊，跟手咧就再接一啲類似 Matrix feel 嗰啲綠色字嘅 visual 啊，你知道講邊啲啦嚇，咁即係啦，咁你更加有種未來感就走出嚟啦，咁果不其然咧，打頭陣嘅就係未來少女啊！嗱，咁我而家就話出場係未來少女，我睇嘅時候我係唔知噶嘛，咁嗱，亦同我哋第一場因為坐咗上邊啊，咁所以咧距離比較遠，我同鐘叔咧望，咦？因為一路見佢出嚟咧，佢唔係唱歌啊嘛，出嚟跳一段現代舞喎，咁又跳得好鬼死好睇喎，好專業咁喎，咁我就諗啦，其實同鐘叔查下對方係咪 Gigi 嚟嘅咧？咁勁嘅係咪佢咧？但係又好似真係佢喎，即係樣貌身形嘅長相都似係佢喎，咁唔得越睇咧，慢慢就Gigi 嚟嘅咁嗱，咁啊從呢個咁嘅趣事啊曲線反映出 Gigi。嗰個嘅表現力啊，係相當之專業啊，專業到我哋都要諗一輪佢係咪 Gigi 嚟咧咁啊？咁後尾之後啲場次我哋坐翻近咧，坐到最近嘅係坐個頭幾行咧，咁啊直頭好清楚一睇都係 Gigi 啦咁樣樣啊，咁啊出嚟係正啦係嘛？喂，你有幾可有機會係可以睇到 Gigi， 平時勁歌熱舞咁咪會睇啦，喺唔係唱歌攞住個咪知嘅情況之下。你睇到佢咁樣即係 solo 一段現代舞啊，咁同埋跟住亦都有啲 dancer 嘅配合啦，啲 dancer 咧即係手係有啲發光嘅裝置啊，配合啲 lighting 燈光效果啊，成個主題啊咁樣，哇！你可以當係睇個舞蹈表演啊，根本上正啊！嗱咁睇畫面咧就係我喺樓上拍落嚟嘅一個謝幕啦，嗰陣時可以俾拍嘢啊嘛，咁你睇到啦。從呢個謝幕嘅順序，你就知道 Gigi 係一個女二嘅一般嘅存在啦，嚇或者叫第三主角啦，或者女二啦咁啊，其實都 appropriate 㗎嚇。咁高坤的記憶，咁都揾佢做高坤咩？唔會㗎嘛。咁啊，做佢老婆咧，咁你要睇嗰個氣質啊，散發出嗰種個人嘅特質似唔似係咁啦咁所以咧，其實嗰個 musical 咧安排咗個角色叫未來少女俾佢做咧，其實係非常之啱㗎。喺呢個嗰個巧妙嘅處理咧，我講晒成個 musical 咧，就再同大家傾下啲角色嗰個 arrangement 啊。第二場走進你的記憶嗱，Gigi 未來少女終於開金口啦，主唱你過去我未來，不過咧。網上未能夠揾到喎，大家揾唔揾到？好似聽唔到呢首歌啊，網上咁，所以呢，就不過唔使擔心啊，因為呢，我哋走嘅時候呢，有一場呢撞到阿 Johnny Yim，咁呢，繼續住去影相啦，咁啊跟住聽啲人喺後邊講就話，有人問過佢啊，佢話呢係會即係未必話咁嘅出碟咁嘅形式。但係咧就會有途徑之後咧聽翻 musical 入邊嗰啲歌咁大家就我唔知真定假啦咁大家希望 stay tuned 啦，我都希望係真啦，因為入邊其實有真係部分嘅歌曲有啲歌曲就當然係專作嚟 for musical 啦，有啲 dramatic 嘅 feel 啦，咁但係咧其實入邊有好幾首歌咧，除咗 Gigi 唱嗰啲啦，另外都有啲好幾首歌咧，其實幾好聽嘅咁我都想可以重溫翻。看過去變未來，下決心和自己比賽，標兵戰績填滿好精彩。咁又俾我揾到位幾句歌唱啦喂，咁唔係 recall 下大家 memory 啊嘛，冇得重溫係咪啊？咁嗱，所以 musical 嘅觀後感入邊呢，久唔久你要捱我幾句歌㗎，死未？所以真係好難嘅唱歌咁喂，我都叫嗰陣時係中學歌唱比賽冠軍啦，跟住仲殺到入灣仔區中學咩歌唱比賽，不過入到決賽㗎，不過最尾嗰日感冒啊，呢個我講咗20次啊，應該都喂，但係都真係唔一樣，我真係覺得你唱一段仔 OK 咯，你成首咧會悶㗎嘛。
喂，但係咧佢哋真係嗱唔同嘅層次同程度，其實咧所有嘅演員咧都唱得好好，我覺得。好到咩地步咧？好到我嗰兩個朋友真係問我喎，係咪錄音㗎咁？嗱，即係唔好話我即係我聽嘅第一場啊，我都有咁嘅 query 啊。但係咧，到佢嗰場咧，我已經可以直接答佢，因為我喺佢哋聽嗰場咧就唔係睇場睇啦嘛已經。嗰場咧，我係揾到個過程入邊咧都有幾粒沙石揾到嘅。咁我就咁好明顯係一定係現場，同埋呢啲 musical 一定係現場噶啦，即係啲雙傻嗰啲噶嘛，細蚊仔 musical 都全部一定係現場 live 噶，咁所以冇可能噶，因為呢啲你唔係 musical 唔係現場俾人斬死嘅。我聽嘅第一場咧，更加係全場冇一粒任何嘅問題出現嘅，啲音準到咧 perfect 到咧，唔止 Gigi 啊，其實其他好多演員都係唱得好嗱，咁但係 having said that，真係唔同嘅，我都睇過有啲嘅comment 啊，即係網上評語啊、評論啊，話真係唔同啊，大家都做得好好，但係硬係就係唔知點解 Gigi 開腔一唱嘅時候咧，就係將大家嘅 attention draw 晒落去。其實呢個真係我講過好多次嘅，係把聲底係得天獨厚啊，係有種即係唔係普通嘅靚聲咁簡單，係靚到真係你即係唱到人嘅靈魂嘅深處嗰種啊！咁第二場走進呢啲記憶咧，嗰個背景嗰個 visual 咧，又用咗另一種唔同嘅 style 喎，就用啲光點啊，去拼湊出咧高坤幼年嘅一啲人景嘅事物啊、景物啊咁樣樣嘅。咁同第一場 Laser 嗰種時代感啊，自然不同喎。咁啊，當然啦，個內容就係開宗明義帶出父親嘅教導啊，即係持之以恆一定得啊。咁去到第三場啦，我有問題啊，呢一場叫做男主角終於出場啦，成年版高坤啊。咁啊，講個填詞咧，其實咧應該大部分詞都係我唔夠得肯定，咪所有嚇，因為咧嗱，真係呢啲叫做咩啊，美中不足啊。就係咧長刊咧嗱，冇 physical 嘅長刊 OK 嘅環保啲，但係我哋咧去 scan 嗰個 QR code 咧，睇到嗰篇咧似係訪問啊特輯多過長刊嘅。咁係冇一啲即係真係講啊邊個場次，然之後咧就咩歌作曲填詞主唱，甚至表演者名單嗱，我至今都未揾到。如果有揾到朋友話翻俾我聽，咁呢個就啲美中不足咯。所以我估計啦嚇，係大部分歌詞都係李敏作詞啦。咁啊呢場嘅歌詞咧就加入咗啲好有趣元素啦，數學啊嚇。咁啊，亦都喺嗰個場合入邊咧幾句啦，台詞係帶出牛頓力學嘅定律嘅呢個重點啊，三大定律啦，係嘛？即係咩靜者行靜，動者行動啊嗰啲，我哋中學都有讀嘅嘢啦。咁背後嘅啲動畫啊、插圖啊，亦都係好精緻啦。咁亦都係透過啲同學仔互相嘅作弄啊，即係善意嘅喎，即係唔係話整蠱高坤嗰啲，唔係喎，笑下你啦。咁但係即係大家係 friend 咁樣樣啦，係嘛？咁啊帶出大家係高坤同朋友係好好關係嘅，個人人緣好好嘅，亦都帶出高坤個性格特點啦。迷途小高坤係嘛？冇計啦，常人眼中嘅迷途，原來將來正是偉大科學家嗰個正途嘅開端啊！第四場啦。光纖之父之父啊！嗱，呢個長次名覺得好有意思啊！咁原來咧，光纖之父之父就係咩啊？成套嘅大英百科全書俾個 sales sell 到啦！咁啊，中間嗰首歌叫咩咧？風聲雨聲讀書聲咁啊 Johnny 喺個編曲入邊咧就加入咗啲國樂嘅元素啊，有心思啊！咁但係初開始咩就有啲少少家道中落嘅 feel 啦。本來屋企都有錢，咪送唔到外國讀書啦，係咪？咁但係後尾就麻麻地啦咁，但係仍然咧無阻高坤節衣縮食都要尋找呢個知識亦繼續建構高坤嗰個性格特質啦，就係身邊都好多人幫佢嘅，冇開唔到飯請佢食飯啦，係咪咁樣咁即係繼續凸顯佢嘅人緣啦，小幽默啦喺個正劇嘅 musical 入邊咧，當然唔會好多搞爛嘅，但係少少嘅幽默一定有嘅嚇。37、27、37高坤話正啊，係嘛？全部都係質素咁樣有啲小幽默咯。嚟一個小更正先啊，其實我成日講東九龍文化中心，其實嘅正確係東九文化中心啫，official 都係冇個龍字嘅嚇。
以為又係我呢啲老問題啦，講到成15分鐘呢，我先講咗頭4場啊。咁嗱，不過呢，我又唔想好似之前 G4 演唱會咁樣搞到成4-5條觀後感，兩條要完晒佢啦。咁所以呢，我下一條啊會做多一條，就完埋後邊嗰15場啊，仲有 OK。咁之後我會盡量精簡噶啦啊，盡快出第2條，多謝大家。